小企業嗰啲咁單位咧，即係我哋係對於勞工福利嘅增加咧，我哋係負擔得好大嘅。即係越嚟越多公眾假期勞工假期亦都多咗。以前係冇強積金嘅，到好似01年先係有強積金。當時我哋同政府講咧，即係長期服務金同埋強積金咧，我哋可以對沖嘅。咁我哋都係會蝕咗噶啦，因為長期服務金咧多數都係多按強積金嘅，因為我哋啲員工做咗好耐啦，做咗幾十年。你話一個做咗26年個員工，咁佢離職嗰時可能係要成萬幾兩萬蚊噶啦。就算2/3咧都要萬幾蚊，咁你乘26年，再加埋起碼20-30萬嘅啦。如果有得沖翻強積金翻嚟咧，我哋可能俾咗26萬，咁我哋沖翻10零萬翻嚟，咁我哋實際咧係俾咗10萬蚊咁上下。你話如果取消咗對沖咧，咁就係冇可能係有得沖翻嚟咧。咁我哋每個員工咧都要俾10幾20萬啊，甚至30萬嘅。咁我哋有咁多個員工咧，所以我哋嘅支出都好大。